Grace 啦。咁好多人都叫我做陳文儀啦。咁我自己咧係社會福利界功能界別嘅立法會議員啦。喺唔同嘅領域啦，咁特別係喺復康啊、安老服務啊、樂齡科技嗰方面咧，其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政策嘅倡議，係去同一啲有困難啦或者有需要嘅人咧一齊去同行，將一啲弱勢社群嘅一啲嘅需要，又係帶到去立法會裏邊，而去令到政策上高有所改變嘅話咧，咁我相信咧，大家喺面對一啲困難嘅時候咧，都應該係會係容易一啲嘅。你會係點樣利用呢個平台去幫有需要嘅市民呢？立法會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政策制定嘅平台嚟嘅。譬如話，而家我哋見到有好多兩老啦，或者我哋以老護老啊、以老護殘嘅情況，我哋真係要好針對性咁樣去幫佢哋。立法會裏邊咧係可以同到唔同嘅界別去合作嘅。咁你剛才咧提到咧，就係希望科技可以賦能呢個社福界。咁你認為其實係佢哋最需要係邊一類型嘅一啲嘅科技可以幫到佢哋咧？有一啲嘅科技嘅運用咧，係好重要嘅。我哋最缺乏嘅咧就係一啲嘅數據嘅支撐啦，房屋啊，甚至乎一啲民生啊、交通啊，利用到 AI 咧去幫我哋咧係分析咗數據啦，幫到我哋一啲服務嘅規劃啊等等啦。攞走嗰啲即係個人資料之後，對於我哋成個社會嗰個發展咧嚟講咧，嗰個數據係好重要嘅。社福界嗰個再出發咧，其實咧係好重要嘅關鍵咧，就係要我哋從一個補救嘅角度咧，係改變為一個投資嘅角度啦，要將我哋嘅服務咧係轉變為一個賦能嘅一個角度。呢一方面嘅改革咧，係會幫到我哋咧社會再出發。